Hello, hello， 欢迎嚟到卢宅。今年我哋又买咗花啦，今年系咩花呢？就系南花啦，有紫色、黄色，啱啱行完维园嘅花市度买噶，几靓！$100有三盆，再加埋呢个盆，插插埋埋都系$85，少少地玩下啦。第一次买南花啊！结婚嗰阵时啊，用蕙兰，而家呢啲唔知叫咩兰呢，希望佢会开得好靓，好靓，好靓啦！三朵有意思噶，生多啲，生多啲，发多啲。